唔好諗住人唔喺度，你就可以蝦人咯。即係呢個法律制裁唔到你，嗰個法律都要制裁到你嘅。尤其是如果你喺大陸嗰度揾食嘅，你要揾中國內地嘅人民嘅錢嘅，你就更加要去睇呢個善良風俗。翁靜晶，危險人物2.0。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.0嘅特別版法律小常識。咁啊，今日有楊雲峰律師啦，我唯一嘅徒弟啦，咁同埋我啦，翁靜晶咁。咁啊，最近我知道你咧就話 fit 聲嚇，張晒風咁，你一路喺度唰咁樣。你去完日本你就變成咁啦。係，不過喺日本之前好似都係咁噶啦，少少噶啦。去到日本第一日有啲喉嚨痛，即係唔喺日本去感染嘅，唔使驚嘅。咁即係你帶住個病去人哋日本？我帶住有少少喉嚨唔舒服去日本，我唔覺得我係傷風嘅嗰陣時。咁所以嗱，呢啲其實咧都係要避免啦，即係你明知你自己唔舒服嘅，你就唔好去人哋嘅國家嗰度即係帶菌啦，係嘛？就誤你個樣。係，唔係我哋唔好去帶去日本啊，係咪？唔好日本帶翻嚟嚇。你而家分明就係你帶入去啦，你病你先入去啊嘛，係嘛？咁點都好啦，總之傷風呢樣嘢咧就唔好掉以輕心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即係比較健康嘅人啊，即係都會因為感冒啊或者甲流啊，就惹起好多問題啦咁樣。咁我哋當然就覺得為呢個大 S 好惋惜啦，48歲仲好靚咁嚇，咁就走咗啦咁樣。咁亦都令我諗起咧近呢個年代幾個年代咧，最大嘅新聞都係鄧麗君。係啊，有佢哮喘過身啊嘛。係嗰陣時好似都係喺外地，係咪喺泰國啊嘛？喺泰國咁樣。咁所以有陣時病嘅嘢真係好難講。咁啊好多人都關心就話而家大 S 走咗啦，咁佢剩翻2個小朋友，咁個小朋友個撫養權係會去邊個嗰度咧？咁樣咁嗱，其實法律嘅嘢都係一理通百理明嘅。咁所有嘅法律原則都係好近似嘅。咁如果近似嘅情況喺香港發生又點咧？譬如如果根據香港法律，通常咧最適合照顧佢咧，法庭都會認為係生父或者生母噶啦，即係會剩翻嗰位嘅生父或者生母去照顧佢咯，會批即係個撫養權會判咗俾佢啦。即係佢哋係首先考慮嘅咧，就一定係仲係生還嘅嗰個父或者母啦。係。咁啊正常原則嚟講咧，一定係佢哋係會最錫佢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假定你可以推翻嘅喎。係啊，因為有啲生父母的而且確喺真實案例都唔一定，即係我都認為係唔適合照顧仔女嘅。譬如佢吸毒，係啦，吸毒啦，最簡單就係佢都冇能力照顧啦。精神狀態出現問題啦。係啊，精神狀態出現問題啦，佢嘅能力有問題啦。或者佢嘅行為品格有問題啦。佢好多案底累累嘅，成日出入監房嘅，咁亦都唔適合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好多呢啲咁樣嘅情況都係可以將呢個假定去推翻嘅，但係假定就一定係俾生還嘅父或者母啦。咁嗱，呢個就係香港嘅情況。咁但係如果你講台灣同香港嘅法律咧，咁台灣就更加多一個叫做善良風俗。咁呢個善良風俗咧，係中國內地嘅法律都有嘅，即係佢個名可能有少少唔同。咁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話我哋中國人咧，道德人倫咧就有好多標準嘅，好多準則嘅。咁有好多嘢咧，你唔可以去過呢條線嘅。咁呢種嘅叫善良風俗咧，喺外國嘅法例係比較少嘅。咁最簡單睇咧，就係如果香港有婚內出軌，譬如喺婚姻入邊你有咗個第三者，咁喺香港咧就一般就唔會即係冇罰則嘅，即係唔會罰嗰個第三者嘅。冇嘅香港係啊。咁但係咧喺台灣係有嘅。咁香港咧勉強嚟講都唔係話完全冇，就係喺離婚有其中一個嘅原因係咩啊？離婚有5大原因啦，不過唔詳細講啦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一個叫做理由叫通姦。咁呢個時候梗係要講埋個第三者先有得通姦，自己同自己通姦唔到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喺嗰個離婚嘅狀紙上邊咧，就會見到個婚姻嘅雙方之外咧，就多咗個人嘅。咁就係男女都得噶啦。咁就係呢個人去破壞咗你嘅婚姻，導致到你用咗呢個通姦嘅原因咧去離婚啦。咁通常呢啲情況就好尷尬嘅，因為嗰個第三者就要上庭度俾口供啊，成日咁就幾肉酸咁樣啦。咁但係最後都唔會罰佢啦。咁但係台灣就會罰嘅。咁所以你從呢個推敲咧，台灣對於人格嘅嗰個準則咧，甚至大陸都係啦，就會睇得比較緊要啲嘅。咁呢一啲嘅違背善良風俗嘅行為，咁例如包括咧就係人都死咗啦，你仲要揾呢個人嘅呢個死亡係作為你揾錢嘅工具，去攞流量或者講啲嘢詆毀人哋啊，做啲好異常嘅行為啊，咁呢啲都係會影響你嗰個品格嘅。品格唔好又點啊？咁咪攞嗰個撫養權就難咗咯。咁即係如果根據台灣咁講啊，就係啦。咁其實香港都係嘅。咁如果你要去反駁呢個撫養權，你一定係將個品格嘅問題。係啊，亦都會攞出嚟講嘅一定。咁啊，作為如果你個律師，你有個當事人啦，喺咁嘅情況，佢想攞個撫養權嘅，咁你會點樣啊？
如果佢想攞撫養權，梗係講下自己點解咁適合去做啦，又或者對方點解咁唔適合去做咧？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你唔好講晒對方嘅衰嘅嘢，自己好嘅嘢。作為公眾人物，你會叫你個客就小心你嘅言行啦，係嘛？係當然啦。即係特別注意，唔好喺個銀幕之前，即係大鏡頭之前俾人睇到你啦。即係唔好話行街度同人哋爭執啊，俾人哋拍晒你街頭嗰度又同人哋嘈交啊啲咁樣嘅嘢啦。喺地下鐵又唔讓座同人嘈啊，呢啲咁嘅嘢都係會影響你嘅品格嘅。咁好啦，咁除此之外咧，咁啊我哋都知啦，即係呢件案件入邊，即係呢個女方佢又結咗婚嘅喎，佢有個新嘅丈夫嘅喎，咁其實咧，如果你香港嘅法律嚟講咧，有啲叫做child of the family，即係家庭嘅孩子，咁呢啲家庭入邊嘅孩子咧，即係譬如繼父啊，或者甚至乎係個男人帶嚟嘅細蚊仔，或者個女人係前度婚姻帶嚟嘅繼子女嗰啲叫做繼子女。咁呢啲咧喺個婚姻入邊，佢已經存在同自己一齊生活嘅咧，咁呢啲細路哥其實可以當係嗰個後夫嘅仔女咁睇嘅喎。咁佢另外一個角度就係後夫其實咧都係呢啲仔女嘅爸爸。即係佢一樣係有咁嘅法律地位嘅。好多時候咧出嚟爭撫養權嘅咧，新婦就會同嗰個後父咧就爭嘅。咁我哋有陣時見到好多外國嘅案例都係啦。咁有啲細路哥有啲女仔嫁嘅時候，佢唔叫佢自己嘅爸爸媽媽嚟參加婚禮嘅，佢會叫嗰個撫養佢嘅爸爸媽媽嚟參加，甚至乎咧係佢嘅後父或者後母嚟參加。個原因係乜嘢咧？因為更加親密啊嘛，佢經歷咗咁耐，佢覺得佢更加有資格做呢個位啊嘛嚇。因為佢哋係俾到呢啲細路哥真正嘅愛。呢啲咁嘅後父後母，佢哋係真係無條件去愛佢哋，而呢個愛係比個生父生母係更強嘅。作為生父生母，你係應該去愛佢嘅。咁但係你作為一個養父養母或者後父後母，你去愛佢，呢一個係你嗰個人性嗰個光輝啊。咁所以係更加受到咧呢個尊重嘅。咁法庭如果睇到，如果嗰個後父或者後母對啲細蚊仔嗰種嘅愛護盡心盡力，咁佢哋好可能咧，亦都係可以攞到個撫養權嘅。咁所以咧就因為有呢個，尤其是呢個後父有法律地位噶嘛。雖然個婚姻好短，短長其實都唔係問題，即係都係睇翻嗰個情況。仲有咧，而家傾向咧就香港法庭，我唔知有冇咁樣做，就會問下個細佬哥個意願嘅喎。都會㗎，會揾社工去做一個報告㗎。講嚟聽下。咁咧就會叫做面試嘅 interview 嘅細佬哥啦，單獨可能見下佢，問下佢同爸爸又點啊，同媽媽或者同其他人啊嘅叫做 interaction 啊，即係佢嘅互動係點啦。跟住又會分別又單獨又會見嗰啲，譬如後父啊，或者係是打一方嘅女方或者男方都好啦，都會單獨又再見。然之後佢哋一齊玩嘅時候又再見，跟住就寫一個即係叫做客觀啲嘅報告，講佢哋嘅互動係點，覺得同邊個玩係開心啲。然之後喺社工咧，佢都會俾個評論嘅，好多時都就覺得呢個細路仔咧適合同邊一個人一齊去生活咧，就係對嗱。其實香港法庭睇咧就係咩都假嘅，最緊係細路仔嘅利益。即係乜嘢對呢個細路仔係最好嘅，就會去講呢樣嘢咯。個報告呢個都係一個現代法律咧嘅即係大躍進啦。即係以前你話講幾廿年前，邊個會去理個細蚊仔點諗啊？而家咧就外國法庭，美國啦、英國咧，真係第一個問個細路先，你想跟邊個？係咪？如果個細路哥係堅決咁，我唔想跟翻我個爸爸㗎，你唔好，我唔要跟佢啊！我好驚我個阿嫲㗎，你唔好俾我去啊！咁呢啲都係會影響嗰個判定嘅。咁所以有時都會問下學校啦，跟咗個後父之後成績又好啊，又開心啊，咁啊跟住以前嗰個就咁嘅樣啊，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客觀嘅影響嘅。咁啊講到財產啦，咁如果譬如講嗰個媽媽佢過身嘅時候，佢有立遺囑同冇立遺囑嘅分別啦。如果有立遺囑就跟遺囑啦，就簡單啦。如果冇立遺囑，根據香港法例啊，咁佢就會俾咗，其實你當基本上係3個派系嘅人啦，父母一個派系啦，配偶一個啦，佢嘅仔女又一個，3個派系。如果佢父母不在先啊，咁就會俾咗配偶同埋仔女各自分一半咁上下嘅啊。咁我哋講到配偶有權去分啦，咁但係你如果係之前嘅嗰個老公就完全唔喺個行列入邊嘅咯，冇權嘅咯。即係可以講係排除咗啦。如果個前夫好壞嘅，咁佢根本即係其實結婚都係一個保護嚟嘅。即係如果你同一個男人有咗細路哥，呢個男人唔好嘅，咁但係當你結咗婚同另外一個人結婚嘅時候，呢個前夫嘅所有權益咧，都係因為你呢個婚姻而冇咗嘅。係啊，都可以當係保護嘅，或者你應該立遺囑咯。遺囑都有好特別嘅情況嘅。
因為咧遺囑可以因為你嘅婚姻狀態而變嘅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有啲好小甜甜嗰單案咧，係即係如果你係喺未結婚之前你立咗一張遺囑，只要你一結婚之前嗰張遺囑就冇用噶啦。即係你每一次結婚就會撤銷晒你之前啲遺囑。個原因就係法律上咧就好驚你立咗張遺囑你唔記得咗，即係你唔記得咗，然後你就將啲錢咧，你本來應該係諗住俾你個結婚嘅嗰個配偶噶嘛。點知同佢離咗婚嚇？咁所以咧，總之如果每一次結婚嘅時候，前面啲遺囑就會撤銷晒嘅。咁所以咧就遺囑都唔可以講係一定100%嘅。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，有細蚊仔係需要照顧嘅咧，就算有或者冇立遺囑咧，嗰個財產都要照顧細蚊仔嘅。細蚊仔如果未夠18歲之前，咁就會有人託管呢筆錢嘅喎。咁呢個監護人咧可以係由法庭去選擇嘅喎。咁個選擇嘅準則係點咧？選擇準則佢如果冇遺囑啊，佢會有個先後次序先嘅，都係第一個都係配偶先嘅，其實。即係嗰個細蚊仔嘅爸爸媽媽啦，跟住就係佢嗰個死者嘅兄弟姊妹啊、父母啊咁樣有一個系列去排嘅啊。咁好啦，咁但係呢個又係一個法律嘅假定啦。咁如果你知道咗嗰個監護人如果係欠人好多錢嘅，嗰個行為唔端正嘅，咁一樣可以提出去反對啦。咁就同嗰個撫養權個原則都係好相似嘅。係啊，其實好多官司打呢個位嘅已經爭做佢冇遺囑，爭做呢一個受託人，爭做呢個遺產執行人啦，叫做都打餐死嘅呢度已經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去做呢個監護人，你信託咗筆錢之後，咁啊無端端我細佬哥要睇電視喎，買個靚啲嘅；我細佬哥要返學喎，買架靚車去車佢喎，即係令到嗰個環境咧就自己個電視你有份睇嘅，原來架車係你用得比較多嘅。咁呢啲咁樣嘅法律位咧就好多咁樣嘅走盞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將嗰個叫監護人咧就去俾一個唔好嘅人啦。咁即係個危險性就好大啦，因為你冇可能每一條數同佢去拗啦嘛。咁但係都係啦，個品格好緊要咯。仲有一種情況咧就係佢有父母啦，咁但係佢遺囑可能冇寫到啦，都照顧方面咧都唔緊要，因為父母咧係因為生前咧已經接受緊佢照顧，仍然可以去法庭申請咧，佢有少少遺產裏邊咧繼續供養佢，但係唔係分財產啊，繼續供養佢、照顧佢呢個數目嘅啫。咁最後死者有冇咩權力咧？嗱，死者一般咧就冇權力嘅。咁尤其是你係講香港嘅法律啦，所以台灣都係嘅。一個人如果死咗之後咧，佢個名譽權啊就完咗㗎啦。咁因為咧即係一般嘅法律喺體制入邊咧，就會覺得一個人嘅名譽權同佢嗰個選舉權同埋結婚權咧都係一樣嘅。你一唔喺度嘅時候，嗰個權力就完止㗎啦。OK。咁但係咧，中國大陸係可以告死者名譽權嘅。我個博士論文就係呢一樣嘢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有一個人佢過咗身，但係你喺佢死後去講一啲對佢唔好嘅嘢，去誹謗佢，佢啲後人可以走出嚟告。可以嘅。黃飛鴻咁可以出嚟告啲後人。霍元甲告過。真係有霍元甲告過嗰啲後人。咁呢個咧就係中國獨特嘅，就係死者名譽權。如果你詆毀個死者，佢嘅家人可以告到嘅。如果你詆毀嗰個人係國家領導人或者係啲先烈咧，你就重大鑊嚇，即係個政府可以告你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唔好諗住人唔喺度，你就可以蝦人咯。即係呢個法律制裁唔到你，嗰個法律都要制裁到你嘅。尤其是如果你喺大陸嗰度揾食嘅嚇，你要揾中國內地嘅人民嘅錢嘅，你就更加要去睇呢個善良風俗。你做呢啲咁嘅詆毀死者啊，又或者係做啲咁嘅嘢咧，呢個就係違反咗嗰個中國同埋台灣嗰個叫善良風俗嘅原則，亦都因為咁樣死者嘅名譽權咧係可以出嚟伸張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大致上就係呢個各地嘅法律，咁你睇到嗰個原則同埋共通性啦。咁我哋都希望你會聽得明啦，咁亦都多謝你收睇啦。咁最後嗰句由你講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呢個法律小常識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